呢啲飛都好複雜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所以今場睇個形就好似新意馬放頭咁，沈集成一對灰馬咬住喺你後邊就追你一隻咁。其實咁樣講，9號安泰都算硬淨。幾多玩㗎？係咯。過完關之後佢仲幾多玩㗎？呢啲真係唔知啊！即係話近幾場我失望，近幾場失望我先制快車，因為喺度飛又可以咁樣贏。即係，你新二馬都有支持，咁安泰都叫贏過你。咁冇理由冷會太多㗎。阿馮又今日勁。係咯。哇！得翻4.9添嘅，13號嘅馬田城區。我諗其實一間第二邊飛都應該係佢啦。其實而家佢位置飛同隻堅有利都唔會差唔多。我明成嗰啲泥地上就接近過，佢之前都係潘頓喺啲泥地集上面試得好嘅，冇走勢嘅。要升班上嚟挑戰。數據上係個民轉潘頓嗰啲成績好過潘頓轉波，有啲係咁。但係都要見馬啲走勢嗰個。即係如果你太過順其自然，又好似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計近期嘅客家之光呢個例子，確實係嘅。國民贏完升翻用潘頓，但係食完之後俾翻個馬地。嗰次我